家居維修小教室，我係周 Sir。我係長者義工杜康文。咦，康文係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度聚會咧，究竟有咩事嘅咧嚇？周 Sir 係咁嘅，因為咧有好多長者街坊，咁就佢就託我問一問咧，佢有啲家居嘅小電器咧就解決唔到。哦，咁係咩問題嚟㗎？原來咧係一啲台燈，嗰個座台燈咧，佢係個插蘇咧，佢插落去佢嗰個插蘇嗰度，但係用唔到嘅。咁我就係喎，我覺得點咧？我要嚟請教下周 Sir 先係得。咦，係喎，呢個插蘇頭咧真係咧唔啱我哋而家香港嗰個13安培嘅插蘇組嘅喎。所以嗰啲長者、老人家就用唔到咯，佢就託我問。康文啊，我記得你之前咧係讀過呢個家居維修班嘅喎。係啊，記得啦。係啊，周 Sir 好似同我哋講過。而家現時我哋屋企用嗰隻係13M，冇錯啦，方腳嗰隻嚟嘅。咁你會點處理㗎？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一係咧就將原有呢個插蘇頭唔啱嘅，就剪咗佢，換過而家一般家居用得到嘅13M 方腳插蘇頭，咁就可以做得到啦。咦？除咗呢個方法，OK。由於呢盞台燈嗰個插蘇頭呢，就係唔啱而家市面家居插蘇用嘅，因此呢，就為咗直接了當，所以我就 cut 咗佢，換過去。嗱，咁我而家呢，就示範俾大家一齊睇睇啊嚇。好啦，呢個唔啱用嘅插蘇呢，我就已經 cut 咗啦。我就開一開個線皮先啦。開完線皮之後呢，你就見到係有兩條線嘅，因為而家呢個交流電呢，就冇特別分邊個正極負極嘅，冇乜所謂嘅，一樣都係對調，用得到嘅啫。好啦，呢兩條線呢，我就開咗線口㗎啦。我而家開埋呢個13M 方腳線先，俾大家睇一睇。第一隻腳就水線，就 E 呢 E 就係 earthing 嘅。第二隻腳呢，就係青線嘅 neutral。第三隻腳叫火線 L 即係 live 嘅。為咗唔好阻住我接線呢，我甩咗呢條 fuse 出嚟先嚇。好啦，佢唯一得兩條線，所以呢，佢呢張台燈其實就冇水線嘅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都可以照用嘅。
其實如果係有水線嚟講咧，會係更加理想啲嘅嚇。而家我接緊呢一條咧，就係青線嗰個部分嚟嘅。頭先嗰條咧就係火線嗰個部分。依家左手邊呢一條咧就係青線嘅部分嚟嘅。由於冇條水線，扭翻緊佢先，就慎防個螺絲鬆咗跌出嚟咧，就會危險啦。攞翻佢自己本身呢個線碼翻緊條線先，唔使等佢彈嚟彈去同埋鬆泡泡。嗱，我而家已經鎖緊咗呢條線㗎啦，用翻佢自己插蘇呢個膠碼已經鎖緊咗，咁佢就唔驚佢喐嚟喐去㗎啦。咁我加翻粒 fuse 咯喎。嗱，由於fuse 咧就好多款嘅，由於呢支係座台燈嚟嘅，一般如果係燈類嘅 fuse 咧，我哋最適宜就用翻一盒。就係適合翻佢本身燈類 fuse 用，咁就如果係燈類咧，就最適宜用呢隻3M 係紅色 fuse 嘅，呢隻3M 咧就係最適合係燈類用㗎啦。咁我哋用翻佢就比較上係合適嘅，呢個係電器個裝置嚟計，應該就咁啦嚇。咁而家我呢個換翻呢個13M 腳呢個頭咧。就我已經完成咗㗎咯噃 ，OK， 咁咧我爭到冚埋蓋咧，就可以插翻落去牆身個插蘇可以用得㗎啦。嗱，我而家冚埋個蓋先 ，OK， 嗱，咁咧就原本唔啱用呢個兩腳頭咧，我已經轉換咗。個13M 而家可以插得到用㗎啦，咁整個過程已經係大功告成㗎咯噃。OK， 嗱，剛才原有呢個插蘇咧，我已經 cut 咗㗎啦，換咗咧而家啱家居用嘅13M 方腳插蘇啦。嗱，咁我就攞去嗰個牆身嘅插蘇，我試一試先。果然着喎，唔錯。咁呢支台燈咧，完全可以正常咁用翻啦。耶！咦？除咗呢個方法之外，仲有冇第二啲方法咧？除咗呢個方法咧，都仲有應該仲有最少一個方法嘅，就係、有啲係嗰啲係轉換頭，嗰啲轉換頭咧就係、用呢隻腳，即係呢個插蘇頭插落去個轉換頭，然之後個轉換頭咧就係插落而家
現有家居嗰插蘇咧就會用到啦。嗰啲咧對於而家現時啲長者嚟講咧就最方便啦，因為又唔使剪電線，而一插落去嗰隻轉換頭咧就可以插到啦。所以我諗嗰隻應該都好方便而家現時嗰啲長者嘅。哦，係喎。好，各位，今日我哋介紹咗家用電插座，咁亦都咧好多謝咧阿康文咧今日咁詳細嘅示範啦，咁做得好好啊，康文。客氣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到呢度為止，下一次咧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